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豪宅 Jason 啊，踏入年尾啦，嗰個大額嘅豪宅市場咧係成交係不斷啊，咁好明顯係加速咗嘅。我諗應該係大老闆啦，見到嗰個係減息嘅效應啦，嗰個市係開始向好穩定嘅。咁而家嗰個譬如講到啦，譬如天宇嗰個成交啦係2000零尺咁開始啦，都全部係上億以上啊，億3億4咁樣。咁有冇諗過啦？佢哋傳統航田一個嘅豪宅區啦，有一個嘅倉位置喎，就我今日想介紹俾大家，叫澳文嘅。咁佢嗰個係頂層複式啦，啲特色嘅單位啦，其實全部係2000幾、3000幾尺，嗰個尺價啦係平好多嘅喎。譬如今日介紹呢個啦，3500幾尺一個頂層嘅複式啦，佢一個特大嗰個係巨廳咁樣。另外佢就係包咗一個係平台啦，同埋天台，仲有係嗰個係泳池。嗰個尺價啦，嗰個係絕對係非常之吸引。咁我哋而家去了解下。呢個就識尋寶啦，就一定係嚟澳門嘅。出到嚟啦，有個私人電梯大堂。入到嚟固然佢零舍係唔同啲嘅，就係有呢個嘅好闊大一個門廳嘅位置。呢個入到嚟啦，都係有一個嘅類似緩衝嘅位置。咁就係呢邊啦，就係嗰個係特大呢個係下飯廳。呢個頭先度過淨係呢個位置啦，都超過580尺啊。咁樓底又好高嘅，10尺幾咁樣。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應該係梳化。行過嚟呢邊啦，就係嗰個係飯廳嘅位置，咁相當之有氣勢。咁同埋呢個就好好嘅話向正南。咁呢個啦就望緊係呢邊係西九嗰邊有少少海景嘅。再望望，哇，非常之係有氣勢嘅。短走廊嘅左手邊啦，就係嗰個係 powder room 嚟嘅。個特大嗰個係廚房嘅。咁佢淨係呢啲特色單位先有做呢啲嘅 island 嘅，兩邊啦就係嗰個係工作平台啦，用緊都係啲名牌電器嚟嘅。嗱呢邊啦，咁呢個啦成組啦，咖啡機啊咁樣，紅酒櫃係好齊全，呢個絕對係一個升級版啊。咁就呢個位置嗰個姐姐房有佢自己嘅洗手間嘅。嗰啲紅酒櫃啦，用緊10CL雪櫃都係嘅，頂級嘅牌子。咁呢啲啦就係Gaggenau。另外就佢嗰啲譬如話嗰個爐具啦，用緊係 Wolf， 哇，都係一啲嘅最頂級嘅牌子啊。下面嘅位置啦，有一個係套房，入到嚟啦就係佢嗰個係浴室嘅。咁呢個啦，嗰個套房話都非常之係大，譬如父母房啦，或者係譬如客房用嘅。大家應該諗唔到嗰個尺價係咁抵嘅，可以係向我查詢。平品嘅分層尺價啦，係享用緊一啲係特色嘅單位。上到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嗰個係家庭廳嘅，咁都係四四方方。家庭廳出邊咧就駁住一個係平台嘅，好多嗰個係出邊咧戶外嘅空間嘅。咁又上到去啦，就係嗰個係泳池啊。呢個啦就呢一個嘅泳池，哇，淨係佢專享啊。咁呢邊向南嘅。呢個家庭廳行過嚟啦，就係佢嗰個上邊嗰個係浴室嘅，每間房都係套房嚟嘅。第一個嘅套房啦，上面呢邊亦都係非常之複雜，同樣啦一個配備一個好靚一個嘅設備嘅浴室。第三個套房啦，少少係呢個女廁啦，入到嚟呢個亦都係同樣向北一個好大嗰個套房。嗰個規格都好相似嘅，嗰個譬如浴室嗰度配備啦，都係好精美嘅。壓軸就係主人嗰個係櫃房，咁呢個啦好有係Manhattan 嗰個 style 啊，睇下非常之係光猛啦。咁呢邊向係正南嘅 closet 嘅位置，主人個浴室都係非常之豪華一個嘅標配嚟嘅。好，樓上啦就係嗰個係天台嘅。向南向北，我諗就咁目測呢度都1000幾尺最少。度係煙花海景嗰個位嚟嘅，再望望啦。我喺27、8樓啦，一路游水一路睇煙花，唔知係咩感受咧。如果大家想上嚟感受下，隨時歡迎來基信姐，下次見。